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劉博士。今日咧，我就要教大家日文。如果你問我點解我咁耐都冇教過日文咧，就係得一個答案，我冇 idea，點下日文啊！所以咧，我就花咗足足好多嘅時間去諗下啲 idea。終於呢個機會俾我諗到啦，所以咧，請大家快啲入去我嘅日文教室啦！好啦，咁事不宜遲咧，就教大家卡嘅片假名。呢個咧就係卡嘅片假名。之前咧就教咗大家卡嘅片假名啦，就係一個類似中文字嘅力字，再加一撇。今次咧呢一個就係片假名，係唔使加撇㗎，同力字一模一樣㗎，係咪覺得好神奇咧？係啊，好啦，而家就係大家 key 嘅片假名啦。好啦，而家就係 key 嘅片假名啦。呢一個就係 key 嘅片假名，佢咧就好似一個倉頡或者速成嘅手字嗰個嘢咯。咁如果大家有學倉頡或者速成嘅話咧，就一定知㗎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唔係喎？呢一個先係手嘅倉頡或者速成。呢個係調轉嘅，唔好意思。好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咧就係 key 嘅片假名。如果咧有學倉頡或者速成嘅話咧，應該容易啲記嘅。好啦，之後我教大家 cool 嘅片假名。呢個咧就係 cool 嘅片假名。咁咧，如果大家記得唔清楚嘅話咧，可以睇呢一個。呢個係久仰大名嘅久，只不過係冇咗呢個辣，咁就可以用呢個 cool 嘅片假名㗎啦，係咪好簡單咧？好啦，我哋就到下一個啦。好啦，之後就係教大家 care 嘅片假名。呢一個咧就係 care 嘅片假名。咁咧好似好難記喎，咁點樣記住咧？咁咧就請大家睇下呢度順序啦。首先咧，呢個咧就係 care 嘅平假名，之前就教咗大家㗎啦。咁咧，紅色嘅虛線咧就係代表冇咗嗰忽，即係要刪除嗰忽。跟住咧，呢一個咧就係最後嗰 part 啦。咁咧，紅色嘅呢一度咧就係呢一度，然之後反轉翻，即係咧要黐埋嘅喎，所以咧就再加翻紅色嗰一忽，就完成㗎啦。呢個咧就係 care 嘅片假名啦。好，最後就係 call 嘅片假名啦。呢一個就係 call 嘅片假名。如果咧大家覺得有啲難記嘅話咧，就記住呢個巨人嘅巨。下一個做法咧就同 care 嘅片假名嘅做法一樣啦。紅色嘅虛線就代表要 cut 咗嗰一忽。最尾就係 call 嘅片假名啦。大家鍾唔鍾意呢條片咧？如果好鍾意嘅話，就記住 subscribe 劉博士嘅頻道，仲有記住 like 呢一條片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好啦，呢一個咧就係卡嘅片假名。之前咧就教咗大家卡嘅平假名，就係一個力字，就係加一辣。呢個咧就係呢個係平假名嘅咩？各位觀眾唔好意思，搞錯咗。所以咧，正確啲嚟講咧，呢個咧就係咪先？呢個平假名嚟嘅喎，我又搞錯咗啦。唔好意思各位觀眾，因為咧我實在太冇記性啦，我又記錯咗啦，好對唔住實在。